我而家喺尖沙咀港青啊 YMCA 嘅酒店裏邊啊，其實係等緊朋友啊，咁啊呢度嗰度有一檔嘢咧，食自助餐嘅，叫再林閣啊，再林閣咁啊，咁啊未到啊嘛，未夠鐘啊嘛，咁啊坐下先，早咗嚟坐下先，咁呢個環境都幾特別喎，譬如係嘛，我幾舒服喎，即係譬如如果我行出少少，嗱佢成個格局咧，係嘛？佢唔係搞到好高貴啊！你好似唔敢入嚟啊嗰啲咁樣啊！其實成個環境都幾舒服，成個環境都幾舒服。嗱，我喺邊度食嘢咧？我喺呢度，再林閣啊嘛 ，The Heaven 咁嘅名都有嚇死人。啊！呢個有個平台花園喎。哇！個景都幾靚喎，係嘛？嗱，即係如果你話望翻呢度 YMCA 咯，係嘛？但係佢呢個平台花園都幾大喎嚇！你一路望過去就哇，望到海景，望到碼頭。呢個景唔錯喎，即係嗱，如果你話熱啲就冇得講咯。如果你話有少少風微涼嘅，咁你坐喺呢度係嘛？坐喺度飲杯嘢嚇，嘆下世界，係咪先？你 YMCA 唔係好貴啫嘛，啲價格唔係好貴嘅啫，即係比較親民啲啊。即係你話喂嚟呢度食個 tea 嚇或者自助餐幾多啊？200零300蚊，差唔多啦。你唔係成日嚟啊嘛，唔係叫你日日嚟啊嘛，你間唔中嚟下啫嘛。其實味道唔差嘅，幾好，但我嫌佢選擇少咯，同埋啲嘢普通咯，即係唔夠矜貴咯。樣樣都叫幾好 ，OK。咁當然啦，你價錢又要就翻咯。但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嗱，如果你同熟人去食，你同朋友去食咧 ，OK 嘅。但係如果你啱啱識嗰條女，
諗住進一步嘅話咧，咁你唔好嚟呢間啦。除非你識咗好耐，即係已經拍咗拖一段時間，咁你嚟呢度咧，無可厚非。或者試下有啲咩味道，有啲咩新嘅味道，馬卡龍味道，咪又試下咯。